牛頭角下設10座9號。35年，好似74年啊，75年，係到而家直落。以前又乜嘢都做，士多鋪啊、工廠啊、雜工啊，乜都做，拖汽水啊，嗰陣時喺三婆崗做。咁咪有筆戚出嚟，咁咪買呢度咯。咁啊唔辛苦喎，呢啲真係唔辛苦。係辛苦就係冇生意做，大陸打殘係辛苦呢度，係嘛？唔辛苦，你叫我而家送貨托我都得㗎，都得㗎，啊真係得㗎！而家我有時送貨印樓梯啊，有啲送貨印樓梯㗎。印好，有時印好似慈雲閣咁，呢嗰條直樓梯係咪直上啊？啊，有時都係送上去，一路印自己，一路印上去㗎。邊個同你幫手？慢慢攞咯，都得㗎。一家6口，前鋪後居，前鋪嗰間房就係住嘅咯。前鋪後居，啊嗰陣時還唔係好生意㗎，嗰陣時要捱㗎，唔係話一開間鋪就有生意做，唔係㗎。我睇100尺都唔夠，嚇！我就同我大細就瞓上高，今日佢呢就3個就瞓下低，熱幾上嚟我就走去出邊瞓，熱得滯，風扇吹起上嚟都熱嘅，好犀利。有時客中意咪買咯，啊，同埋有得送咪即係送佢咯。即係吸引啲客人。係，如果你冇套嘢喺度，你點知係咩嚟㗎？唔知金色顏色有啲好細，啊，有啲嗰啲大陸嗰啲成體嗰啲好細嘅，呢啲係潮州金色顏色。嗱，呢度咧就中式，上嗰就西式。點解要中西合璧咧？嗱，西式咧中式咧即係中嘅前堂，啊，中嘅前堂呢度下低好似擠咩啊？嗰啲神腿就可以擠咩啊？擠嗰啲家神啊，啊，即係嗰種係咪家神腿嚟啊？好似啊，啲福建嗰度應該有啊，福建嗰度係有，好似潮州佬咁好信神嘅啊。呢度咧就西式，咁你梗係跟潮流啦，係嘛？做隻遊艇都要2、3日，就紮架飛機都要2、3日，一個人做啫喎。一定要耐性，你個心情真係要唔好暴躁，啲暴躁你就做唔到嘢。你話做完之後一陣間唔得啊，哇！一陣間又攞嚟掟啊，嗰啲你就唔好做呢啲啦，呢啲真係要。唔好做咧，一陣間唔得啊！攞老婆嚟發脾氣你就唔好啦，攞啲仔女發脾氣就唔好啦。真係要平心靜氣嚟做嘅呢啲就，啊有啲人都有啊，做得唔好攞呢個發脾氣，攞嗰個發脾氣，呢啲就唔做得呢味嘢，係嘛？做呢啲嘢要平常心嚟做。鬥水我都得啊，好似後邊嗰條水喉我塘喉我自己紅色自己整噶，得噶，我得噶，駁電啊，我少少都得噶，唔使要求人哋噶。以前啲樓上啲人啊，阿婆嚟買衣紙啊，佢話阿哥，我屋企個水喉漏水，我話得啦，我同你買個水，我同你搞掂咗，叫人哋就要100幾200蚊，我唔使錢，個水喉10零蚊嗰陣時，即係熟客嚟嘅。要求到乜就同佢做咯，冇所謂做。
假設第日過瓜環咯，過瓜環，過瓜環而家暫時租俾人啦，但係攞翻嚟做咯。